大陸冇嗰啲，自己唔得，我 OK 嘅。本人唔接受出軌，飛咗佢咯。食軟飯就知晒你，有外遇就心入面冇你，兩害取其輕嘅話，你又會點揀呢？食軟飯，我就係想佢中意我一個。食軟飯，希望佢冇背叛先咯。食軟飯，本人唔接受出軌。食軟飯，接受唔到出軌。兩樣都唔要，食軟飯啦係。如果我有錢嘅話，佢可以食軟飯咯。但係我有錢佢出軌，我接受唔到咯。食軟飯，佢人都仲喺度啊，你都仲可以繼續見到佢。prefer 個揾第二個，費事自己唔得，又冇成日理佢嘅時候，咁我覺得佢揾第二個會好啲。揾另一個，我唔想俾佢佔有我嘅財產。大陸冇嗰啲，當冇事發生咯。出軌喎，佢揾第二個喎，咁咪唔啱咯。工作不順利咯。咁佢嗰陣時未有能力啫，咁佢之後可能會證明嘅。經濟能力負擔得到嘅，咁我覺得都 OK。如果佢可能有啲經濟情況嘅話，咁都可以俾佢食一陣。如果佢可能係有啲事嘅 OK 嘅，但係唔係佢有手有腳，唔係咩嘅，咁唔得啦，咁就一人請一餐咁樣會好啲咯。起碼冇越軌冇問題。我 OK 嘅。金錢上可以俾少啲。如果放生佢，咁佢揾一個對佢好啲嘅，呢個應該係一個習慣嚟嘅，我覺得解決唔到嘅。咁我飛咗佢咯。叫做靚爹嗱借得嗱，卡我哋網上面就可以做一個免費嘅信貸嘅測試咁樣。你有冇朋友係是打一種呢？踢佢入嚟發表下啦！